點樣肯定師傅做嘅水喉冇問題咧？一般嚟講，坊間就會做一個焗磅測試啦。咁究竟咩係焗磅測試咧？其實咧，我哋睇翻屋宇署建築署咧，裏邊都有啲 general specification 裏邊有寫到一啲相關要求嘅。咁佢就係話咧，我哋要谷磅，咁啊谷嗰個壓力係不少於1.5倍嘅 working pressure。working pressure 即係你平時嘅恒常壓力。所以咧，師傅做完水喉嘅時候咧，佢都需要攞個磅錶咧去磅一磅睇一睇現有壓力係幾多。一般嚟講啦，住宅嘅水壓咧就大約係可能係喺30至到120個 psi 裏邊啦。咁有啲師傅中意用磅，有啲師傅中意用巴，只不過唔同嘅量度單位嘅啫。咁啊，如果高過呢個 psi 呢個數嘅話咧，咁就代表佢個水壓過高啦現場。如果低過咧，就水壓過低嘅。咁好啦，啱啱就講翻咧，就係話谷磅啦。咁我哋要1.5倍個 working pressure， 即係個常壓啦。但係如果你現有水壓太低嘅時候咧，就建議谷翻可能係最少100至120或以上嘅 psi 啦。咁就會可能好少少啦。等大家可以知道個水喉中間冇滲漏啦。我係工程師 Andrew，follow 我哋話俾你聽多啲工程上嘅知識。